我係咁樣嘅，我自己咧有啲感情嘅事情，我唔知道應該要點樣處理。咩事啊？我想問下你意見。咩事啊？失戀？我同我男朋友一齊咗7年。哦。我好後生嘅時候就已經同佢喺埋一齊啦。我一直陪住佢創業，陪佢發展公司，我真係好中意佢㗎。點解咁難受啫？點解咁難受啫？咩事啫，妹妹？我哋最近有啲問題，然之後我一直都唔敢同其他人講，我想同小圓姐姐你講。你不如咁樣啊，你冷靜少少先啦，好唔好？好，唔好意思。啊，你係咩事咧？你慢慢啲講，你慢慢啲講。如果唔係會封咗你落去嘅。係咁嘅。咁我同我男朋友喺埋一齊咧，就已經7年啦。佢咧就係有屋企嘅。咁然之後咧，佢有屋企嘅，你同佢7年，佢有屋企。但係我真係好中意佢，我真係好想同佢喺埋一齊。咁問題係佢有家庭嘅喎。我知道，所以我哋一齊就靜雞雞喺埋咗一齊好耐。咁你得到啲乜嘢啊？咁佢靜雞雞喺埋一齊，佢俾到啲乜嘢俾你啊？佢俾咗好多關心，同埋佢每一次同佢屋企個老婆嘈交嘅時候，我都陪住佢。其實我唔係想要啲乜嘢，我就係想陪住佢。陪住佢做乜嘢？我想佢喺我身邊，我想佢以後都喺我身邊。其實你中意佢啲乜嘢？成熟，做事情好有分寸咁樣咯。咁佢俾咗啲乜嘢你啊？情緒價值啊？有冇俾到金錢價值你啊？生活啦？啊？我同佢係一齊返工，所以我裏裏外外都同事啊，定係佢係你老闆啊？佢係我老闆。佢老婆佢創業嘅時候，佢老婆外家一直都好支持佢，仲打本俾佢做生意。咁即係鳳凰男啦。佢老婆喺我哋條村，佢老婆屋企喺我哋條村都好有勢力嘅，咁樣所以佢一直都好同佢老婆相處，亦都好唔開心。佢每次唔開心，亦都會同我講。咁佢唔開心，點解佢唔同佢老婆分手嘅？其實講真啦，妹妹。有時候我都覺得我自己好冇用，因為我都冇一個好好嘅經濟可以支撐佢。咁你揾老公唔？我可以做妹妹，我想問你啊，你話你自己好冇用，冇一個好嘅經濟支撐佢啊？我想問下你，你揾男人係為咗乜嘢㗎？你唔好出聲字，妹妹，有冇啲30零歲嘅連上嚟？嗱，你唔好出聲噶啦，除咗你噶啦吓。我想問下你，有冇啲未結婚嘅？你揾一個男人係為咗點樣㗎？快啲話俾我知。你幫我睇住個屏幕，阿姐姐你識唔識睇啊？妹妹，你唔好嗱，因為我把聲音好差噶，好沙吓，真係好沙。嗱，我練呢個叫車厘子啊。阿車厘子，好，你好。阿車厘子，你今年幾大啊？33。你結咗婚未啊？結咗。我想問下你咧，你有冇好嘅資金去支撐你個老公啊？冇可能啦。冇可能係咪？你話你怪你自己冇好嘅資金去支撐呢個男人。我想問下你阿媽，你阿媽聽到你話你幾難受啊？冇必要吧，對一個男人。你冇好。咁我想支持佢個夢想，我想支持佢可以想做到嘅嘢啊嘛。我做乜嘢啊？帶佢脫離呢個苦海，我夠想人哋帶我脫離呢個苦海啦！我夠想人哋支持我啦，有冇人支持我㗎？就係咯。
你我唔想佢再過呢啲行屍走肉嘅日子啊！乜嘢叫做行屍走肉啊？佢怪嘅怪佢父母啦，怨佢父母啦，姐姐唔想佢做啲行屍走肉嘅日子。你講下車厘子，你同佢實現夢想嗰下，佢有冇諗過同你實現夢想啊，大佬？你有咩夢想啊你？都係知嘅，你要記住吓？係咪先？你信唔信我真係叫阿林正英上嚟指治你啊嗱？冇必要咯，我覺得。唔係㗎，唔係咁樣㗎，因為佢老婆嗰邊喺我哋屋企條村嗰度，即係你講黑白兩道都有人㗎，所以我就因為你係我偶像啊，真係你好偉大啊，真係偉大到我想插3支香拜啊你啊！你做咩咁偉大嘅咧？你冇咁大嘅台，你點解咁大網咧？你再點解做聖人咧？你既然你咁中意男朋友，既然你男朋友覺得係行屍走肉，佢點解唔離開個老婆啊？佢自己可唔可以創業啊？係啊，既然行屍走肉，我相信啊妹妹你嘅生活咧應該都唔會差去邊嘅，肯定係我哋珠江三角洲地帶㗎啦。你覺得你好偉大？你話俾你知啊，隔多幾年啊，你自己覺得自己諗翻起現在嘅自己啊，覺得戇居冇腦啊，白痴啊！話俾你知啊，講嘢好難聽。話俾你知，以後你幾年之後，你就覺得你又清醒啦。你唔好以為你有幾偉大，你係拯救呢個黃河啊！知唔知啊？我每一次聽到佢點樣唔開心，我就覺得我應該要更強大，可以你拯救覺得開唔開佢。心先？我想問你，話俾你知，笑死你！如果錯過呢個呢啲女人，你明唔明啊？我想問你，你過得開唔開心先？你過得開唔開心啊？匿名，呢個姐姐仔講得啱啦，最主要你自己過得開唔開心，唔好諗人。你過得開唔開心先？我想問你，你開唔開心？你唔好話俾我知佢開心，我就覺得開心啊，妹妹。嚇，你答我啦！真㗎，我真係希望佢可以開心，我希望佢可以脱離呢啲苦。有首歌叫做《始終戀愛大過天》啊。咁你冇做人啊！你腳你就西架喺隻勾度啦，你同個人黐埋一齊就得啦，知唔知啊？你個人都唔需要啦，將你上邊嘅啱仔腳俾佢，下邊嘅西仔腳俾佢，佢個人都唔需要啦，知唔知？呢個妹妹仔嚟嘅就好難受。佢對我真係好好㗎。有幾好啊？佢有幾好？點解唔俾你名分啊？好。咁嗱，其實咧阿 Miss Jo 咧，其實我哋冇心係點樣講你嘅妹妹。不過好冇用嘅，有時好多嘢。倒數第一名。Hello，係咪講啊？係你好，你應該冇結婚啊？姐姐啊，其實如果你呢幾年個付出係一個單身嘅男嘅話咧，可能你嘅結果會比依家好好多。係都唔一定好好多。付出錯咗地方。因為佢用力太緊啦，我覺得話俾你知，就算呢個男嘅冇結婚，我覺得佢用力太緊啦，人哋任何一個人都喘唔到氣㗎。佢認為佢自己係聖人啊，一個人你自己都未過得好開心，唔係啊，你如何令人哋開心咧？我咩意啫？我雖然知道佢唔會離婚，但係我一直都希望我可以同佢有一個我哋兩個之間嘅 BB， 所以佢咪話你好偉大咯。呢個你個夢想係可美嘅，好美嘅，話俾你知啊！現實係好骨感嘅。你好啊，芬姨，你好啊，我見到你嚇。因為佢俾佢愛嘅女人纏住，佢都覺得好難受啊！你明唔明啊？你覺得人哋唔愛咩？人哋有幾個小朋友啊？嗱，你七年之間，佢同我老婆有冇生小朋友？你知唔知有冇日日喺個床度裝攝像頭？佢老婆有冇吉過？你7年，同你7年之間。佢竟然做得咁行屍走肉，活得咁行屍走肉，佢都冇同佢老婆吉過。你有冇答？知唔知？佢哋有3個小朋友，但係佢每一次同我講，佢都係刁拿聖義真係仲3個小朋友，絕對呢7年絕對生咗個啦，仲幾愛個閪乜愛真係對唔閪住。嗱，你話死唔死得咁冇素質嘅呢啲人，真係好冇素質嘅，粗口累累。其實本嚟一開始你哋就冇結果，咁你依家難受乜嘢啫？一開始你就知道佢有老婆嘅，咁從一開始選擇佢係有本身開始就已經係錯噶啦。係啦，從第一步你已經錯啦，一步錯步步錯啊，姐姐。你同呢個男人，我都唔會話你可以同佢談情說愛，但係你冇覺得你做聖人先咧？你可以拯救一成條黃河先得㗎。你有咩把炮啊？你仲恨自己冇咁大嘅實力去支撐你男朋友創業？
你多閪魚嘅。如果係咁樣，我話俾你知，如果你拯救呢啲，你不如拯救我直播間嗰啲光棍佬仲好過咯，係咪先啊？我直播間有幾多光棍係咪先啊？嗱，阿家佬嗱，生餘輝啊嗱，嗰個男嘅喺你面前話佢喺老婆嗰度幾難受幾難受，如果佢真係同佢老婆相處得唔好，佢外家點解會咁幫佢啊？仲要係識黑白兩道歉，你諗下成人哋做得嗰啲嘅，佢老婆識得嗰啲嘅，啲社會各方面，你哋肯定好耐都冇俾愛情光顧過啦。係啊，淨你先有唔明咩叫愛情。你明啊？我淨係識你先有西嘅，人真真實實噶嘛。人哋唔受歡迎嘅，淨係你先靚嘅，人哋冇吸引者嘅，淨你先靚晒嘅，冇愛情。其實咧，我哋咩人咧都會有愛情嘅豬扒啦，都有麵包嚟睺啦，係咪？妖，我哨牙，我走出去啦排長龍啦，我哨牙哨爆西瓜爆到不得了，啲人排長龍溝我啦，愛情。係啊，真係噶，哪怕一隻豬乸嚟嘅，我哋都會有人要噶。多謝秀你哋幾梅。個可唔可以加好友啊？我而家講緊我自己嘅事情，你哋就小圓姐姐，我今次嚟講咧嘢係唔好聽啊，你唔明，但係咧我哋真係嘅話俾你知，為咗你好，我雖然我講嘢唔好聽，就係我真係恨鐵不成鋼啊！咪你聽到你講嘢，仲好似好鳩偉大咁。大家都係珠江三角洲嘅人，傻閪咋？你應該生活咧唔會好差嘅。講真，生活唔係好差嘅。邊度你應該揾個人嚟愛你，而唔係話你足夠強大去支撐一個咁樣嘅西仔。講真啦，呢啲鳳凰男有咩好要啫？大家嘅生活過得去咪得咯，唔係話行屍走肉啊，個個人都得噶啦。咁佢靠人哋上位嘅，有咩用啫？係咪先啊？有一點就證明個男仔個我都唔知你講乜嘢，男人有幾咩啦，P A 你啦，但有幾佢仲去生3個小朋友，好窒啊，梁叔。聽緊你好似小條講咯。冇嘈先，文明啲。姐姐你中意嗰個男嘅乜嘢啊？係咯，同村咯。本身佢俾咗乜嘢你啊？令你咁上頭？鳩咯。明啊！如果俾我用假鳩，你唔好講假鳩啦，琴晚嘅假鳩件事件我冇聽，但係你話好震撼啊！唔好講佢啦，好鳩煩我喺度。今次佢死完開下車，佢都停咗車連咗嚟鬧可以同我喎。佢生 B，我琴晚冇聽啊，聽咗少少，唔得好閒冇聽。我話俾你知啊，就佢開下車個死法蚊，佢話佢停低部車連上嚟鬧鳩柒我喎，有個閪佬鬧我，佢加埋落去喎，乜激到你死啊個變態佬！對唔起住啊，小英冇連上嚟鬧柒佢。幾火滾啊！我尋日激到我死啊！佢一輪嘴喎，嗰個閪佬真係激到你死啊！佢死火又唔關佢事，佢走上嚟話鳩柒我喎，真係唔關佢事噶嘛！嗰個閪佬真係唔關佢事嘅，佢仲死喺度煽風點火話我，激到我死你明啊？啊！講真一句啊，其實你話你男朋友有幾行屍走肉，由佢呢同你7年之間，佢可以生3個小朋友，其中起碼最細呢個都係你7年之間同你之間係生出嚟嘅。佢有幾行屍走肉啊？佢可以行屍到控制到自己唔做措施，直入標佢老婆嘅窿度嘅，仲可以搞到有小朋友嘅。有幾行屍走肉啊？自己嘅剎車皮都管唔住啊！有幾行屍走肉啊？所以我一直都好糾結，我應唔應該放手？但係後尾我同我另外一個公司同事嘅男仔拍拖，咁佢又呷醋啦。然之後佢就話佢願意同我喺翻埋一齊，佢願意同我生 BB。後尾我哋兩個真係有咗啦，咁就俾佢老婆發現咗，佢老婆仲揾人嚟打我，佢而家要我落咗佢，然之後佢就唔出聲啦，所以我唔知我應該要點樣做啊！但係我真係乜嘢都俾晒佢，我真係全心全意咁樣付出喺佢身上，所以我想你連下佢，我想你幫我問下佢究竟愛唔愛我？愛係咩愛？仲講愛真係。佢愛唔愛你，你自己感受唔到嘅咩？佢肯定愛你嘅，佢絕對愛你嘅。男人邊個唔想自己唔食嘅，都唔希望俾其他男人食。男人永遠都係咁阿嘅。Elaine 大家咁大嘅啦，好似聽你哋。
咁高我咁大。想問啦，佢男朋友個夢想係咪食軟飯啊？我覺得都係啦，我就冇咁樣嘅實力。佢點解冇咁樣嘅實力啊？愛你喎，你知唔知啊？其實每個人都有一種遺憾嘅，就好似我上次見嗰個23歲，我亮晒我啲金戒指出嚟，我叫佢走去308，佢都唔入去。我介紹我個妹俾佢識，佢咋林一就搭咗飛機翻去浙江。喂，咁你嗰個又太快嘅，小圓姐姐，我同佢已經7年啦。唔係快嘅，有時候感覺到咗就到咗噶係咪啦。男人嚟㗎？你明唔明啊？你女仔，你依家幾歲啊唔係你明咁多年嚟，唔係佢講佢嘅夢想，佢男朋友夢想係想發達、想揾錢。咁多年嚟，佢我都唔知啦，乜嘢二拎有冇喺你身上使過錢啊？有冇喺身上而家唔得啊嘛。佢有啲咩佢都會買俾我㗎。只要我想要嘅，佢都會二話不說咁樣買俾我㗎。咁佢依家7年之間平時都好多共同話題，我哋都會去旅遊，我哋都會去7年之間睇你表演、睇演唱會，咩嘢都會有㗎。俾幾錢你啊？呢7年80個左右啦，使咗。屌，咁又話講自己冇能力依樣嗰樣啊，真係。你明啊？話俾你知啊，你嗱諗撇啊！如果唔係真係俾個老婆依家冇影你小視頻拍你發網絡啊，你就仲唔係，我有想啲面啊，俾人哋幫佢分析一打咗。個問題，Miss Go，我幫佢分析一個問題，點解你同第二個男仔一齊佢呷醋啊？因為咧佢喺你身上已經使咗錢嘅情況下，你係佢獨享嘅，你走去揾第二個肯定會呷醋啦。同你講，因為依個女人係我使慣用慣，我已經係喺佢身上使咗錢，依個係我擁有嘅女人。你同第二個一齊，佢肯定㗎，會呷醋㗎。我用到爛，唔用我都唔會俾其他男人用。唔係咁樣㗎，佢嗰陣時同我講，佢話佢會離開，然之後佢會同我生 BB 咁樣㗎，佢會同我一齊走㗎。你明啊？我話俾你，我講到我自己都好傷心，我都自己食碗燕窩，我都懶得同你講咁多。我話俾你知啊，我3隻手指對天發誓啊！佢同你講過每一句説話，佢都同佢老婆講過同樣嘅説話。佢同樣吉住個老婆，準備向外出嘅時候，佢都問佢老婆舒唔舒服，愛唔愛我，絕對講嗰啲問題。一個男人同你喺張床講個嘢，你都好信嘅，真係。係咯。咁佢重點你7年你得到咗佢啲乜嘢？佢青春又失去咗，但係點解會同你一齊7年啊？佢啱開始係唔想同我生 BB 㗎，我就覺得可能佢冇咁愛我。自從我同咗嗰個公司嘅男仔喺埋一齊之後，佢就一直求翻我喺埋一齊。我知道佢真係愛我㗎。佢求翻你一齊，你就叫佢同你老婆攞個扯開證，你就揾我。你不係啊，冇錯，佢講得啱嘅。只要佢同佢老婆攞得到咧，你就乜嘢啦？係啊，你想我同你一齊，你想真係愛我嘅，你俾個名分我，你同你老婆扯證，我即時同你一齊。係啊，我話俾你知，就唔好揾我。佢老婆太強勢，我同你講啊，妹妹，佢俾你嘅東西咧，雖然幾億，但係我覺得個越南盾仲值過佢嗰幾億。唔係啊，點佢老婆強勢啊？我話俾你知，既然佢做咗咁多年嘅生意，雖然佢如果係淨身出戶嘅，爛船都有3根釘，佢有佢嘅客源，有佢嘅資源喺度，佢始終佢都會東山再起。係啊，除非呢個男人就係食住外家，食住佢外父家嘅資源，佢個個都食，老實講啊，佢自己冇資源，佢一邊又想食你，一邊又想食佢。可能出面仲有其他女人，你唔知啫。冇錯冇錯。咁你食乜嘢啊？你明知我冇得食，你仲喺我面前食，你黐線嘅你都。你自己買嚟食，俾80個俾你望下。姐姐嗰個男嘅可能喺度權衡利弊啊，你清醒啲啦。真係權衡利弊啊！不如你繼續食。我唔食啦，我已經食咗5、6罐啦，今日。對唔住。咁突兀㗎你。咁你食都要抹嘴㗎，我覺得我同你。好閪多鳩魚啊！匿名覺得你既然咁閪傷心啊，你咁閪傷心，你仲有心情去關注啊？小賢有冇抹嘴？你解個閪㗎嘛？呢個覺得你真係。以為姐姐你上嚟解決問題嘅，定係睇小賢食嘢㗎？
佢小人食嘢冇所謂啊，佢仲關心小人有冇抹嘴啊！我丟佢嘛真係。好後生嘅，其實呢個女仔都好後硬後生生。嘅點啊？一個人嘅年齡同佢嘅點樣啊？做人哋7年嘅，如果冇咁嘅智商，你做人哋嘅情人做7年，你點做上嚟㗎？係，我想好在話俾問嗰個你到到男嘅幾多依家。歲啊？係啊，個男嘅幾多歲啊？ 10個你賺到啦，賺咗啦。 42歲，哎呀，你都係20零歲啫。如果咁啲頂晒籠都係42歲，你都30歲而家幾出頭啫。歲啊？ 33歲，你過多幾年，你同佢打茄輪嘅時候，佢假牙跌落你個嘴度㗎啦。你講下冇人哋咁講下。快。唔係啊，我哋唔係啊，42歲好老噶啦。你睇下梁仔就冇知啦。乜嘢咧，我老公就好後生。過多10零年啦，同佢打茄輪嘅時候咧，佢誒，你等等啦，你想睇下40幾歲啊？阿梁仔，你叫阿 Coco 個老公過嚟啊，梁仔。梁仔，你快啲幫我叫阿 Coco 個老公過嚟。 41歲咩？梁仔咪41歲咩？梁仔咧，佢85年嘅，佢今年咪40 41歲咯歲。 41歲咯。你走去叫阿26年啊小 Coco 遠個老公咧，Coco 個老公係42歲，你走去睇睇佢咧。嗱，我唔知42歲其實個樣係點樣嘅。仲好後生啊！一枝花嘅時候啊，40歲出頭。你阿 Coco 個老公，你快啲走過嚟啊！Coco 個老公好，油膩，有啲會你走過嚟啊 man，係啊，走後邊貼得好唔好？你走去睇睇 Coco 個老公。咩？哎你未睇到啊？快啲啦！未睇到。走上嚟哎傾傾。走靠邊啊！靠邊啊！冇出嚟啊！呢個劉總啊開俾！人啊！呢個係 Coco 個老公。你笑啊係嘛？進裝行架唔係上去隻啊，嚟㗎嚇。唔係啊，佢係咩？我男朋友佢成日有健身你㗎。即刻轉咗面，阿Coco 個老公。係咪唔係啊？佢係咪對住你做俯卧撐啊？你嘅男朋友做健身？你等下先，嗱我俾你嗱 Coco 個老公啊，你等下我嗱，你哋唔好你想唔想睇睇 Coco 個老公？好，你你唔好笑先嚟。啊？唔好轉過嚟睇啊！係咪壓住你做俯佢卧撐？話佢話唔好意思你 Coco 個老公話，嗱我話俾你知 Coco 老公好肥嘅。唔係啊！我呢個身材係我哋條村就算得幾好嘅啦。你哋條村上邊？你條村係咪個個我同你講咁啊？呢個乜嘢種啊？佢咧，因為佢哋屋企咧，佢咧佢好即係點講咧？佢好怕 Coco 嘅。咁咧但係佢好貪，佢食好多嘢嘅呢個肥仔。佢食好多嘢嘅，我唔知道佢哋條村嗰啲人有幾肥嘅，好搞嘢嘅。我嗰隻好多嘢啦。子媛姐姐，我覺得啱先嗰個啱你多啲啊！我嗰個好靚仔㗎。我聽我哋成日一齊健身，你幾時我哋身有老公啊材都好好㗎。你老公喺邊度嚟㗎？啊，你老公？嗱咁其實阿 Coco 老公咧，阿 Coco 好瘦嘅。咁阿劉總咧，佢比較肥啲。佢點樣健身啊？係咪壓住你做俯卧撐啊？嗱，唔好講呢個啦，唔好講呢個啦，妹妹，我建議你咧就咁樣同佢分手啦。如果你話你想連佢上嚟嘅，你揾個時間，你約個時間，你聽日約佢上嚟都得。好嘅。約一齊啦。係，但係我建議你咧，如果俾我咧，我就唔糾纏佢啦。如果你係我唔知你邊度人啊嚇。如果你話你中山人咧，如果係咁樣咧，我絕對會飛咗佢。如果我係番禺人咧，我絕對會飛咗佢。我係廣州人咧，我亦都會飛咗佢。無論邊度人都要飛佢，因呢個為男人都唔值得你去愛嘅，明唔明啊？唔係啊！依家到7年啦，唔好講話愛唔愛啦。你邊條村你早嘅？有早着啊！因為點解咧？因為依家佢老婆知道你啊！如果拍咗你嘅小視頻，依家網絡咁發達，拍咗你上某某你某邊條村嘅妹妹？咁就肯定唔話俾你知啊！萬一大家都知道係我係邊個，咁點得咧？咩？佢老婆都知道啊！佢同埋佢老婆同埋條村㗎，係咪啊？哦，得呢個谷魚老龍啊，多謝嚇。你哋唔好問我係邊度人啦。唔問你邊度人，即係你同埋佢老婆同埋一條村㗎嗬。都係屬於照顧。係啊，就係因為佢老婆好強勢，唔好講人哋個老婆啦，妹妹。兩度都有關係，所以我男朋友先走唔出呢個黑洞。我又嗱，我好想講多句，仲講黑洞，你一講嚟啊嘛黑洞我又驚噶啦。
我講多一句啊，因為姐姐其實咧，你差向邊度，你衰向邊度啫？其實你應該咧有個好好嘅男人錫住你嘅，你唔應該話自己又冇能力依樣嗰樣。錫我啊！佢唔係啊，你值得揾個更加好嘅，而且佢一早就同我講過，佢係唔可以俾名分我。屌那醒啊！真係，咁話你話唔聽，係今日落咪啊！唉，你咁樣啦，妹妹，你聽日叫佢上嚟啊！如果你再執埋筆悔嘅話咧，我老實講啦，我祝君好運啦！如果你到時候咧俾人打爛隻西咧，你自己諗。打爛西好事小事啊，隻西自己爛咗自己知啊。係啊，咩叫做拍咗小視頻俾人哋睇啊？我由青春，萬出嚟啊！我即係點講咧？我由青春少女到老態龍鍾，你俾人哋搞爛晒，講真啦！人哋已經聽出你啦，要麼你就廣州人，要麼你就佛山人嚟嘅。如果你廣州嘅話咧，阿滅租你廣州嘅係咪？係啊，踩住牛屎大嘅。咁會唔會好差啊？廣州嘅生活條件唔會啊！我日日都食飽啲肉啊，網上漲啊！嗱，你聽唔聽得到？你聽唔聽得到？你自己諗啦。如果你廣州嘅話，肯定唔會差得到去邊嘅。你為咗攞咗個80萬啊，依家落咗袋啊，為咗呢80萬啊，嗱臨走啦！如果你80萬啊冇都冇條，要嘔翻出嚟啊！你仲死個龍雞啊！愛！依家嘅社會啊，有愛情咩？麵包就愛情，冇麵包愛。唔係㗎，而家呢個社會都有愛情㗎。我同你講啊，愛情剛剛拍拖嗰時，真正咁拍拖就愛情，到心柴米油鹽愛。丟你無理啦，愛。第日真正呢句妻子知咧，會告你上去，你又唔係咬翻嗰啲錢出嚟。真正嘅愛情係點樣嘅？其實我搞好啦。唔係啊，你哋都冇留意頭先佢話，其實有個男同事追佢噶嘛，佢自己傻閪閪啲，嗰個渣男嗌佢兩句，佢又翻轉頭。因為即係你可唔可以自己清醒啲啊？而家你係有人中意噶，嗰個男仔唔好咩？你攞埋啲錢嚟幫我嘅，我唔係揾你哋嚟鬧我㗎。冇用，我唔係鬧你啊，究竟愛唔愛我啊？我為咗佢付出咁多。你咁樣啦，阿邊個姐姐，你咁樣啦，你聽朝朝頭早或者你等下你連佢上嚟都得。點樣？未到黃河心不死啊，仲要連嗰個男人上嚟咪黐線？唔係啊，我覺得佢啊，佢未出名咧，未夠出名啊，所以佢一出咗名咧，佢成為網紅咧，話俾你俾啊先，仲要出名嘅時，佢就開心噶啦，嗰時啊知道回頭噶啦。你唔好你明白，我同你講好出名啊！我就係想佢俾一個答案我啊！明明有康莊大道，你唔行，你行埋晒啲咁樣嘅，呢啲係見唔到，即係唔見得光嘅關係。你點解咁真係不唔光？一副好牌俾你自己打得絲巴啦！以前你有個男仔溝啊，早得走啦，同佢結婚啦，你7年都結唔到婚啊！你幾多歲啦？30歲，33歲佢話。33歲啊！再拖多2年仔都生唔出啦，高齡產婦啦。係啦，你哋叫個男人上嚟啦，或者佢仲為呢個男人再落多幾個其實我頭先聽咗好耐㗎啦，我都費事上嚟，我就係最後我就同佢講個男仔中意你，呢個男仔就會錫你，佢就會俾到你愛。嗰個男人佢錫我，佢冇對我唔好啊！佢唔知得錫你啊，仲幫你奶啊，戇居嘅，拜拜！你聽唔聽到啊？幫你奶埋啊，錫。你肯定俾人賴得少咯，咁就咁淫賤嘅，諗下我都覺得我自己淫賤啊！諗下，一聽呢啲嘢，當局者迷，旁觀者清啊！係啊，冇卡就得啦，冇卡就得啦，玲玲啊，冇卡就得啦。而家仲卡喎，佢哋話冇卡，真係冇卡。姐姐你自己諗清楚啦。有冇好心理啦？30幾歲啦，清醒啲啦。好唔好？你嘅閪可以痕，但唔可以蠢。唔好講啦，頓閪嚟嘅真係，唔係。sorry， 講錯嘢死啦！我都講出嚟添。我自己都唔好咁粗口啊！唔好咁粗魯啊！唔好意思，唔好咁粗魯啊！頓閪嘅真係。嚟嗱，阿姐姐，我真係放你落去，你要咧你就連佢上嚟又得。